人嘅命運高低就好似一條波浪線，提前知道個預告，就盡可能響高嘅時候攞到最高位，響低嘅時候自己都唔會跌到最差。如果一生人行落嚟能做到多賺少蝕，咁就係比原先嘅人生好好多。實際上，命響我哋同行人嚟講，從嚟都唔認為係一個無法改變嘅事。當然呢個環節都要細說，亦都唔係一個老師做能決定性咁嚟個批覆積極咁行完。千祈唔好自我了斷，造物者俾我哋都係一個啟示。修為者行善積德，修因果輪迴。祖上嘅業力，自己嘅念力，都係我哋今生認知嘅幸運密碼。別人助你一分，結果仲係睇修行。有位哥哥知我響各方面都好精通，專程嚟揾我問事，發現股東團隊存在嚴重嘅隱患，依仗相告，結合股東會議室嘅衝突痕跡，暗示住合作嘅破裂危機。贈呢位哥哥唔適合投資。呢位哥哥亦都去暗中調查，發現財務嘅漏洞同埋股東嘅矛盾，最終放棄咗投資。半年後，項目就爆出咗股東內鬥，華哥匿過咗巨額嘅虧損。呢啲例子其實都不計其數，無論錯對，我都係依仗直說。量子糾纏正在顛覆住人類對時空嘅認知，科學亦都在時代中不斷咁更新迭代。易經古老嘅東方智慧早已經響雲端等候。